喺港怡，大家每日都努力咁守護住生命之光。作為守護者，大家內心嘅嗰盞燈，同樣需要人哋加油，需要被點亮㗎。我最鍾意收集大家嘅聲音同意見，唔單止係笑聲同掌聲，更加係你期待被聽見嘅心聲。工作上嘅難處同埋藏喺心底嘅想法，搵個人聆聽，好難咩？唔難，我咪喺度咯。被理解，你就有返力量繼續行啦。我就犀利啦，我係港怡最強嘅星探，專揾台前幕後嘅功臣。無論係乾淨到反光嘅地板，清晰有條理嘅更表、賬單、約單同糧單，定係用有限時間、無限精力完成嘅項目，你哋嘅傑作，我全部記錄在案，被欣賞，先會知道自己原來係咁耀眼。擔心新計劃未夠完善，驚團隊未準備好。其實正正因為你有豐富嘅實戰經驗同埋專業知識，先會有咁貼地嘅計劃。我哋信嘅唔單止係你個計劃，更加係你嘅領導能力、見解同埋才能。我哋撐你呀！你嘅憂慮，我哋明白；你嘅貢獻，我哋欣賞；你嘅才能，我哋信任。當理解、欣賞、信任匯聚一堂，我哋就可以互相照亮，彼此成就。港怡一家，因你而亮。因為由你發光發熱，我哋先能夠實現對病人同埋對大家嘅承諾。同心為你 ，Uniquely Yours。